我叫阿健啊，阿妹，阿妹，唔係真名，但係好多人都咁叫你，係咪？阿妹，你係天生老麻？你又有好我，阿妹啊！你嗰晚就係同佢啊？咁你有冇試過自己搞啊？只要新長者需要，我哋就會試下幫佢，唔係純粹 sex，係你對呢樣嘢嘅自主同埋認知。佢讀緊書嗰陣時已經做義工㗎啦，今次好有心想喺香港搞，試一次啊！但我想知點解你決定揾我？有家姐嘅，佢俾車撞到，佢同你一樣㗎。我嘅願望就係一首歌，嗰刻我覺得我好重要，我好有用。我中意佢。